頭先藍田係咪你做啊？唔係，係啦。你講都唔使煩，唔係。各位來賓、傳媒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嚟臨香港初等教育研究學會主辦嘅小學香港教師看數字教育和應用 AI 工具的看法研究發佈會。我係今日嘅司儀范永業啦，咁我亦都係佛教慈敬學校嘅數字教育統籌主任。國家其實喺2022年啦，已經啟動咗教育數字化策略行動。咁隨住人工智能嘅發展啦，教育界正面臨前所未有嘅機遇同挑戰。今日我哋將發布一項針對小學教師嘅調查結果，並邀請前線教師啦、家長、學生、學者嚟進行分享嘅。好，咁首先啦，我哋有請香港初等教育研究學會主席陳瑞良校長為我哋簡述研究背景同政策框架。唔該晒。好，各位早晨。好，首先亦都好多謝各位傳媒朋友啦，嚟到去關心我哋香港教育，特別係數字教育未來嘅發展。咁我哋初研咧，我哋自從喺24年國家頒布咗嗰個部署加強中小學人工智能教育嘅文件之後咧，其實我哋開始都去思考，其實我哋點樣喺香港有點樣迎接呢個機遇或者呢個新嘅挑戰啦。國家喺2025年嘅1月亦都頒布咗國家建設規劃綱要嘅。呢個10年嘅發展裏邊，我哋見得到最重要就係其中有講到第26點，促進人工智能助力教育變革，明確提出面向數字經濟和未來產業發展，加強課程體系嘅改革，優化學科專業設置，制定完善師生數字素養嘅標準，深化人工智能助推教師團隊建設咧，打造人工智能教育大模型等等嘅內容咧，其實都見得到我哋會需要涵蓋不同層面嘅一啲學校嘅發展工作。咁同時間咧，4月嘅時候亦都會有另外一份文件啦，教育部嘅第
等等9個部門咧，亦都有一個加速推動教育數位化嘅一個意見嘅。裏邊都提到加強人工智能咧嘅前瞻佈局，加快建設人工智能嘅教育大模型咧，完善教育領域多模態嘅語言資料庫啊，構建高質量、自主可控嘅數據集，強化演算、安全評估，確保正確、價值導向等等咧，亦都係記得到我哋未來咧，其實佢需要特別關注嘅地方嘅。咁另外啦，喺香港大家都會知道啦，我哋特區政府亦都成立咗數字教育策略發展督導委員會。呢個委員會亦都表示過，其實我哋未來應該要聚焦喺學教評3個方面去推動數字教育，重點係包括咗運用 AI 咧輔助教學同埋加強老師嘅專業培訓嘅。咁啊，另外我哋行政長官啦，李家超先生亦都喺施政報告亦都有表明數字教育啦。教育裏邊，教育局喺優質教育基金裏邊已經預留咗20億元咧去支援中小學嘅數字教育，將於喺26年咧就會發表中小學教育嘅數字教育嘅藍圖，包括咗優化中小學嘅銜接嘅資訊同埋創科教育嘅課程，訂定人工智能素養嘅課程嘅學習架構，同埋 AI 教育納入喺一啲核心課程，加入教師嘅 AI 培訓，引入呢個企業資源呢啲地方。咁所以喺呢個背景底下，我哋自己咧就希望可以喺前線裏邊揾到一啲嘅資料同埋一啲嘅情況，特別係一啲嘅需要咧，去睇下究竟可以點做嘅。所以我哋初研咧就成立咗一個數字教育嘅調研小組，裏邊成員包括咗胡兆偉博士啦，係我哋嘅召集人，咁佢今日亦都在座其中嘅。咁亦都有我哋初研嘅不同嘅職位同埋前線嘅老師，包括陳美娟嘅副校長啦，我自己啦，馮文正校監啦，馮永康博士啦，曾維愛校長啦，黃仲基校長啦，范永業主任啦，同埋蔡萬軍校長。呢啲我哋喺3月嘅時候咧，我哋已經開始做呢今次呢個研究嘅一啲起動嘅工作㗎啦。去到我哋嘅研究裏邊咧，我哋分為咗幾個部分嘅，包括咗我哋透過校內嘅聚焦訪談同埋問卷嘅調查咧，去設計出一啲小學教師對數字教育同埋 AI 工具應用嘅睇法嘅問卷，調查老師咧對 AI、IT 或者 STEAM 工具嘅一啲使用嘅情況。AI 教育嘅面臨嘅挑戰同埋一啲倫理嘅議題，以及呢啲政策同埋資源上嗰個需要。喺呢個調查裏邊咧，我哋總共咧收到222份有效嘅小學老師嘅回應。為咗配合量化嘅統計同埋分析咧，我哋7月嘅時候亦都邀請咗教師同埋家長咧進行咗一啲聚焦嘅訪談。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今日就會開始將呢啲發現咧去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將個時間交翻俾感謝陳校長嘅梳理啦。國家同特區政府嘅 AI 教育藍圖嘅政策，為今日我哋嘅討論奠定基礎。咁接住落嚟啦，我哋會由香港初等幼兒研究學會副主席蔡文君校長同埋教慈敬校陳美娟副校長發布研究設計同埋量化嘅數據。唔該晒。大家好，我係陳美娟副校長啦。咁根據咧數據調查見到咧，222位嘅老師其實喺應用有關即係 IT 啊或者 STEAM 教育編程嘅程式入邊咧，其實佢哋亦都即係手到拿來。咁你見到其實譬如好似用 Kahoot 啊、Zoom 啊等等，其實都接近80%嘅同工咧，其實經常去使用到喺佢哋嘅學語教上面。咁你可以見到其實老師根本都對即係應用相關嘅程式咧，佢哋唔會卻步，亦都會咧因應學生嘅需要啦，而去學習同埋去使用嘅。咁除咗即係相關資訊科技嘅程式之外咧，其實係用到 AI 相關嘅工具嘅時候，你見到我哋嘅老師咧都幾多下㗎嚇，去到接近70%嘅其實老師已經去開始應用唔同嘅應用程式，譬如 Canva、ChatGPT 啊等等咧，其實佢哋已經係運用喺佢哋嘅課前啦、課間啦、課後啦，去即係去增益翻學生嗰個需要。咁有見及此，會見到咧，其實老師已經喺應用嗰度咧，其實冇乜難度，亦都係能夠去使用，亦都願意去用。反而去到即係見到喺嗰個問卷調查嗰個內容上面，關於嗰個挑戰上面咧，你會見到老師係會有啲相關嘅擔憂嘅，又或者我應該咁樣講，有啲挑戰啦，會擔憂即係可能學生會係因為使用 AI 而忽視咗嗰個思考過程啦。我哋要需要係去教授翻學生相關嘅 AI 素養。咁所以我諗嚟到呢個階段，我哋唔係再去問教乜嘢 AI 知識或者應用嗰個能力，而係點樣去培養翻學生嗰個 AI 素養。因為我諗我哋學生本身都已經係數萬元居民。
喺應用嗰度咧，亦都唔會好陌生。反而究竟佢點樣去理解 AI 咧，或者相關嗰個倫理知識啊，又或者能唔能夠明辨性思考咧，喺佢運用 AI 嘅過程入邊咧，學生係需要非常之重要去理解呢一樣嘢。搭住陳副校頭先嘅嗰個嘅表述咧，我哋係開心睇到咧，老師咧對於運用AI 或者電子輔助學習啊，喺佢嘅學與教裏邊咧，去發揮咧，其實咧係嗰個情況係明朗嘅。老師咧個應用嘅狀況同埋咧個接納程度咧，其實都係都係高嘅。咁當然我哋都會遇到我哋嘅困難。咁喺政策層面方面咧，喺今次呢一個嘅條言裏邊咧，我哋都睇到咧，老師咧對於教育局咧嘅推動咧係有一啲嘅期望嘅。咁我哋見到喺222個嘅數據收翻嚟咧，其實咧有成70%嘅教師咧都係好渴望咧係教育局咧能夠為老師咧係提供 AI 教學嘅核心培訓。咁早前咧，我哋都見到教育局咧已經正式為小學學界咧出咗通告咧，有上述嘅安排，咁包含咗唔同嘅層面，咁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咁除此之外咧，其實亦都有67%以上嘅老師咧係期望咧係制定全港數學學校數字教育發展嘅策略，即係話咧係有一個整體嘅規劃，如何讓學界咧係可以咧係清晰地咧係推動呢一個嘅數字教育。與此同時咧，亦都有超過60%嘅老師咧係期望咧係有制定小學 AI 教育嘅核心課程。咁呢個咧都係值得我哋關心嘅。咁另時咧，亦都有60%嘅老師咧係對於嗰個 AI 素養嘅架構咧係有一個嘅訴求。咁呢個 AI 素養嘅架構咧係需要咧係橫跨不同嘅key stage 不同嘅學習層面，以至咧係老師係更有把握地咧係可以咧係就住嗰個嘅 AI 素養咧係俾學生咧適當嘅培育。另外咧就係分批培育各學科嘅 AI 教學嘅優秀老師，咁呢度都特別提一提咧，就係希望可以讓一啲老師去有經驗或者有興趣或者有能力嘅，先係有一個比較前瞻性嘅推動，以至咧打後咧可以咧借用呢啲嘅經驗咧係回饋翻學界咧，用更多嘅唔同科唔同組嘅同事咧，可以喺 AI 教育度咧係有更加穩固嘅推動。亦都有50%咧嘅老師咧係希望咧係增加啲嘅校本嘅資源，去鼓勵咧學校咧係試用新嘅 AI 嘅教學工具啦。咁而家我哋都睇到咧不同嘅 AI 平台，不同嘅同教學相關嘅 AI 嘅工具咧，都係推陳出新。每一個月我哋都見到咧唔同嘅一啲嘅 Apps 啦，或者係一啲嘅發展。咁作為老師都係好希望咧係能夠咧有資源咧係讓佢哋有時間空間同埋咧係有資源去咧作出不同嘅嘗試。咁所以調研小組咧係認為咧 AI 教育嘅推動咧係好似 IT 或者係 STEAM 嘅教育咁樣啦，係將會成為教學過程中一個好重要嘅成分。特別咧係喺跨學科嗰個嘅狀況，咁咧都希望可以咧好似 IT 或者 STEAM 咁咧係融合喺不同嘅學科。各個老師需要掌握嘅係 AI 嘅知識，亦都係教導學生 AI 嘅嗰個嘅素養，亦都要希望咧能夠讓學生咧理解咧 AI 咧所能夠提供嘅優勢，但係咧佢背後嘅危機等等咧，都需要咧係從小咧通過我哋基礎教育，我哋嘅前線嘅老師咧係為學生咧係作出適當嘅培育或者輔導。其中特別都提到咧關於引進數字導師呢一個嘅層面，因為我哋都見到咧國內嘅學生或者咧甚或專才嚟到香港嘅學生咧喺呢度咧都係有相關嘅經驗。咁呢個位咧我哋稍後咧都會再繼續咧同大家係去深究嘅。好，感謝兩位啦，以數據呈現教師咧真實嘅情況啦，亦都讓我哋清晰見到咧教師嘅需求同埋困境。
咁接住落嚟啦，我哋會見到 AI 教育嘅發展其實都離不開家長啦嘅支持啦，同學生嘅一啲嘅試用適應啦。接住落嚟啦，我哋會由佛教中華康山校馬忠進校長主持家長同學生分享嘅環節。好，有請。各位記者朋友好啊，咁我先介紹我自己，我係中華康山學校馬校長啦。咁就身邊咧有兩 pair 嘅學生同埋家長嘅。咁首先左邊咧就係杜千羽同學啦，同埋千羽同學嘅媽咪 Queenie 咁樣係啦。咁跟住就係浩貝同學啦，同埋浩貝同學嘅媽咪就係阿 Sarah 嘅。咁另外就蔡校長啦咁樣係啦。咁大家好啊，早晨啊。咁咧其實就我哋咧都希望咧有一個比較係具體少少啲學生咧，可能佢哋喺學校裏邊啲狀況啊，啲學生嘅心聲啊，佢哋可以咧分享俾大家，同埋啲家長嘅一啲嘅佢哋嘅建議啊、意見啊咁樣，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咁咧就不如我就先揾咗學生先講咗少少自己啲心聲先啦，好唔好啊？咁就係身邊就係阿浩貝同學啦，咁樣咁可以先講一講。其實我平時自己都有用 AI 嘅。通常就係做筆嘅老師，我哋揾資料，我哋就用 AI 打個你要嘅需求，咁樣佢就俾個答案你，咁樣。我認為咁樣都好方便，而且你日常生活入面都有啲困難，譬如你養寵物佢中意食咩啊？佢點解唔食啊？咁樣啲困難你都可以問 AI， 我覺得好方便嘅其實都。另外，而家同學啲生活其實都好繁忙，所以其實我認為用 AI 做功課都可以令你學習更加快同埋方便。咁係啊，咁浩貝同學你都係一個咧，因為我哋有兩邊嘅，一邊咧就係比較用得多 AI 嘅同學嘅同埋家長，一邊咧就比較少用啲嘅咁樣。咁就上部 AI 可能因為佢都會有好多狀況啦，譬如話即係而家其實學生好繁忙㗎嘛，佢哋可能因為好多又要學好多嘢啊。譬如呢個同學咧，佢又係田徑啊，又籃球啊，又好多唔同嘅運動啊咁樣嘅。咁所以其實用到 AI 係幫到佢個學習更加有效率嘅，係咪啊？咁樣咁同埋日常生活裏邊都可能要揾好多一啲嘅去揾嗰啲資料啦，係咪？咁譬如頭先我聽你有講過，其實因為你好中意打籃球。你好中意咧試過，好似有一啲嘢用 AI 去揾啲資料喎，係咪啊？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啊？就係咧，我有次就想買對波鞋啦，但我就唔知佢嗰個價錢或者喺邊度可以買，咁我就嘗試過揾 AI， 佢就即刻出咗嗰啲相關資料，好勁。好啦，咁係啦，仲有冇補充咧？冇，咁我哋等間有再補充先嚇。咁另外呢一邊咧就係杜千羽同學同埋 Queenie 媽咪嘅咁樣。咁先同我講咗先。咁千羽咧，你可以講下你啲分享啦。我就比較唔係常用 AI 啦，因為我中意用我自己嘅腦去思考平時做功課啊，或者作文，或者平時一啲常識。或者中文嘅筆記，咁我平時寫作文嘅時候，我都會用翻老師平時講嘅一啲修辭手法啦，或者一啲段落文章嘅結構，咁我就可能有陣時會用下 AI 去 search 啲資料，但係我唔會全部用晒佢，即係我會可能有啲內容入邊唔合適啦，我會加翻自己一啲嘅文句啦，或者一啲修辭手法落去，令到篇文章更加喺翻我哋小學嘅程度啦。咁我試過有一個同學啦，佢就係用咗 AI 嚟作篇文啦。咁佢就全部抄翻落去，咁老師就即刻睇到
你係用咗 AI 嘅喎，因為平時嗰、同學唔係有呢個程度啦。咁如果真係好似一個比喻咁樣啦，如果我計數嘅時候成日用計數機啦，我喺考試度或者平時功課上唔單止會唔識啦，同埋會記得慢啲，所以我平時都會係中意自己思考，冇用咁多 AI 嘅。咁就係啦，多謝阿千羽分享啦，咁樣。咁你有冇啲擔心咧？即係如果唔用 AI 嘅話，有冇擔心？有陣時有少少，但係唔會太多。點解會有少少咧？因為有陣時真係，譬如真係功課唔識嘅時候，我都會揾下 AI。好啊，咁就係啦。咁因為咧，其實我哋用 AI 咁啦，可能用得多，譬如當有個機械人咁傾偈。咁其實用得多咧，我哋慢慢就可能同正常人傾偈會少咗好多。即係我哋其實都好擔心有呢啲個狀況，好似因為其實而家好多佢哋呢一代係真係佢哋係用家嚟㗎嘛，同我哋嗰個時候唔同。好多小朋友其實佢哋咧都會識得同 AI 傾偈。咁可能同 AI 傾偈得多咧，反而就唔同人之間嗰個傾偈，嗰個交流就會少咗好多咁樣，好嘛？好，咁跟住就到我哋到家長一啲分享啦，好嘛？咁就先請有冇你先啦，好嘛？或者千羽媽咪先啦，Billy先嘅。我一向都好贊成用 AI 嘅咁樣，因為見其實個時代發展啦，其實小朋友係離不開嘅AI 嘅使用嘅程度啦，所謂嘅。咁但係同時間我都覺得學校呢個教學啊，即係除咗俾學生一個指引之外，我覺得都好需要俾家長知道啦。其實學校嘅運用情況係點啊？或者其實都俾我哋家長一個學習嘅機會，因為可能平時我哋家長都雖然話有認識 AI， 但係係咪真係可以好正確使用到可以教到俾小朋友？我覺得未必話真係個個都可以。咁我覺得如果學校能夠同家長都有個所謂平時嘅家校合作啦，俾一啲指引我哋啊或者學生嘅話咧，咁我相信我哋都會更加用得心應手，同埋會更加正面啲，唔好話俾我小朋友都覺得話啊會唔會其實 AI 俾佢哋感覺係咁唔安全，或者係咪啲資訊性係咪未必足夠去應付佢哋咧？咁我覺得同學校可以更加配合到去幫小朋友咁樣啦。唔該晒 Billy 先，咁跟住咧就到阿 Sarah 呢邊補充。喂，好，係，咁就正如我仔仔所講啦，其實佢都有用過一啲 AI，例如POE 啊、DeepSeek 啊呢啲咧，去到日常生活嘅做 searching， 即係唔單止波鞋嘅就好多嘅，係啊，咁譬如一啲譬如佢一隻螳螂佢食嗰個小動物究竟有冇毒咧？咁佢都其實用張相咧就已經可以 search 到啦，就 rather than 以前嘅年代去圖書館就做一大輪嘅 search 咁樣。咁另外就我即係分享下啲細路仔佢用嗰個AI 嘅經驗咧，就係我個大女咧，佢都有用 AI 做功課嘅。咁但係佢相對個層面咧係會即係問咗個 AI，譬如舉個例一個作文咁樣俾咗個題目，咁佢出咗8、5字，咁出咗8、5字之後，媽咪又唔夠喎，咁話好簡單嘅啫，唔該我想改500字，咁跟住又出咗嚟。咁但係咧，我見到我女咧偏向咧係會再睇下，咦其實每一段嗰個嘅內容係啲乜嘢啦，個結構性啦，佢會再了解多咗先至去再可能再加多啲自己嘅思考個字眼，先至再寫落去。雖然都係即係有一半都係 AI 教佢，但係個感覺上咧真係會好似坐咗個老師喺度，一個24小時唔會瞓覺嘅老師嘅。咁在我哋家長嚟講咧，其實我自己嘅壓力相對會細咗好多，所以我極度同意咧係用呢個 AI 去教學嘅。例如有一次阿仔咧做功課咧就係問岳飛嘅遺跡啊，係啦，岳飛嘅遺跡，咁我諗在座都即係可能教育界嘅會容易啲答到啦。咁但係即係你問我嘅，我都真係即係學啞咁樣。咁 AI 的而且確係可以教得到，但係一度落到去啦就係譬如考試啦，就嚟考試啦咁樣，咁可能我哋都會想試下出份卷，因為我朋友就不如你試下用 AI 出份卷啦咁樣。咁
咁我就 AI 不如你出份小6嘅數學卷啦，我要有10條短題目，有4條長題目。出咗嚟之後咧，我都唔出完，我自己都冇識答嗰啲題目，因為我都唔知佢出咗啲乜。咁我後來AI 其實即係我開始有妄想出嚟。得唔得㗎？準唔準確㗎？使唔使 fan check 㗎？係咪要我自己再做多次先至個答案準確㗎？原來唔係啊！再同啲老師或者其他人再傾，原來係我唔識用。咁我就引申咗一個問題出嚟，就係第一啦，我對 AI 嗰個信心啦；第二就係我自己識唔識用啦。咁在於家長嚟講，好老實講，其實我見到一啲嘅即係呢個社會嘅政策越嚟越與時並進，我都好開心。但係那邊廂就係細路仔佢哋同科技一齊出世。但係，即係我幾廿歲，其實我唔係嘅。其實我都好希望我可以識得用，因為細路仔學校可以配合得到嘅時候，我哋家長都要配合。如果唔係，其實細路仔翻到屋企咧，一係就佢自己用 AI 學，一係佢就企咗喺度㗎啦嚇。咁我覺得即係呢一個係我自己嘅concern之餘，我都希望帶到出嚟嘅 message 啦。咁第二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個嘅可唔可信咧嘅一樣嘢，咁就係引申到一個問題，就係譬如一啲可能講緊私隱啊。我自己都會conc想會唔會又將所有嘢掟晒上去一個 Apps 裏面嘅時候，我仔啊或者我女啲嘢都會 expose 晒出嚟咧。我問問題，我影張相嘅時候會唔會真係其他人都睇到咧？呢個都係我哋嘅concern嘅。咁引申到一個問題，其實我自己係咪真係好了解 AI 咧？究竟係一回咩事咧？我都會希望透過坊間啦，甚至乎學校啦，可以即係教我仔之餘，我都希望可以教得到家長嘅。咁但係亦都引申咗，即係唔好意思，第4個問題咧就係、其實可能講緊課程佢與時並進啦。但我仔其實佢都講咗一樣嘢，即係當香港嘅小朋友去百足咁多爪，我係咪仲需要繼續學記敘文啊、描述文啊、岳飛嘅遺跡啊？呢啲係咪對我哋即係嗰個嘅即係咪再我哋仲要去即係睇圖書啊呢一啲咧？定係 AI 已經可以幫得到手？可以讓我哋學得更加快咧，係咪時候可能都要執整下嗰個 priority？究竟我哋應該要學啲乜嘢先咧？咁樣。好，唔該晒聲啊！咁就頭先有位家長咧都講到一樣嘅，就係無論個小朋友用唔用又好啦，或者用都好啦，其實家長都好同意小朋友係用 AI 係去應用喺個學習方面嘅。咁所以其實我哋自己覺得咧，就嗰個家長教育係其實好緊要，因為好多家長可能都唔係好識點用啦。頭先講譬如遇到啲困難啦，點樣用啦。咁其實我哋學校自己都一路都會有做一啲同啲家長嘅溝通啊，做少少啲家長教育啊咁樣。咁會唔會係將來有更加多一啲嘅除咗學校之外嘅嘢，可能係家長教育嘅工作係可以去大力去推動一下咧咁樣。咁所以喺我哋學校去發展 AI 嘅時候咧，我哋一定會兼顧翻嗰個家長教育嚇，即係家長咧其實唔係淨係做一個支持或者同意咧，因為支持同同意咧，佢哋可能我哋唔識去用嚇，咁所以就一定係要同埋一樣嘢，如果淨係得學生用嘅話咧，又唔能夠真係好促進到成個嗰個學習嘅，因為所有嘅學習都係家校一齊要配合咧，先至可以令到嗰嘢做得更加好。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時間就係家長教育一定係要做關於數字教育嗰方面啦咁樣。咁另外咧就家長喺我自己覺得咧，家長協助子女嘅時候咧，如果個小朋友太依賴個 AI 咧，其實係會有好大嘅困難嘅，因為正如而家其實嗰個評估上面咧，都係以背誦啊記憶嗰個為主嘅。咁小朋友如果太過依賴 AI 嘅時候，佢太方便咧，到佢可能真係去到評估考試嘅時間，佢又真係唔係好識用。咁所以都要究竟個學生係咪真正喺嗰個 AI 嘅學習裏面係真係用得到、學得到嘢咧？咁先至係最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我哋需要去注視嘅問題啦咁樣。咁頭先家長都有提到另外一個意見嘅，就係而家我哋嗰個學習咧，其實係好着重係喺一啲背誦啦，或者係一啲語文科上面嘅一個項目嚟嘅。咁呢度會唔會有一啲嘅即係可以調整得到咧？會唔會係調翻轉可以喺個評估上面係會更加多啲應用嘅層面係俾學生去做咧？甚至乎喺嗰個課時上面一啲嘅調整，譬如可能喺語文科啊，或者係啲可能喺其他唔同嘅科目上面，大家有一個調整，可以有更加多嘅學時係去俾到學生去靈活分配翻適合呢個年代嘅咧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嘅小結嘅一個建議嚟嘅咁樣，好嘛？咁就將時間交翻俾司儀。
好，非常之感謝校長啦，同兩位家長啦，同學仔真誠嘅分享啦。我諗家校同行真係非常之重要。呢啲來自家庭啦、同學仔啦、用家第一身嘅分享咧，其實對於我哋學校啦、政府啦規劃 AI 教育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咁先請各位可以先就座先啦。咁記者有冇問題想問家長小朋友啊？因為佢哋要翻去，上堂，有冇特別嘢想問佢哋？因為呢部分家長同埋學生，大家有嘢問可以問一兩個簡短問題。有冇人有嘢問啊？因為要做咧就你好啊，即係好班記者嘅。咁我都想問翻家長同學生啦，即係頭先提到咧，即係其實呢個研究係講話家長教育喺 AI 時代嘅急切性。咁家長認為呢種急切性對子女對你哋嚟講係啲乜嘢咧？同埋學生去用呢個 AI 輔助學習嘅時候，會唔會有啲除咗有啲創意嘅案例啊，即係除咗可能揾資料之外，會有其他嘅例子，其實可以實踐用到 AI 呢樣嘢嘅？其實我急切性咧就離不開係個競爭，係啦。咁其實每一日咧，其實香港嘅小朋友咧嘅學生咧叫做不斷學習，不斷去考試啦，不斷去用分數去睇啦咁樣。咁其實佢哋係真係好有急切性，去乜嘢咧？我要快，由起身你快啲起身啦，快啲食早餐啦，快啲出門口啦，快啲翻學啦，翻到嚟咧快啲沖涼啦，快啲做功課啊，乜都快。咁所以呢個就係個急切性，就係因為佢有競爭，所以有急切性咁樣。咁但係你問我嗰個即係家長就係我嘅身份咧，其實即係我冇做嘢㗎，我即係全程湊小朋友啦，我都真係佢學乜，其實我都覺得我自己都需要學乜嘅。呢個就係個急切性，佢冇可能停喺度。尤其是即係我講多少少就係其實我即係阿貝貝嘅親叔叔咧，其實就喺新加坡個職工講到新加坡去幫嗰邊政府手咧做一啲嘅 IT 上面研究。其實我哋都有傾過，其實喺其他國家咧已經去到即係都好全面性地去用 AI 改變咧教學啦，甚至乎啲小朋友即係佢哋嘅學生咧已經係喺 AI 嗰個層面，即係佢嘅堂細佬已經叻過佢㗎嗰個即係對於 IT 呢一方面 AI， 咁呢個咪就係急切性咯。即係我諗大家即係曾經都係四小龍，即係或者而家都係四小龍啦。其實嗰個競爭性咧都即作為一個家長都希望繼續 keep 住喺度嘅。咁係啦，咁再講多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你話實際少少，除咗教學上面咧，我自己啦嚇，我自己用一啲即係同學術無關嘅 AI 咧，我有 Home Assistant 同 Home Planner 嘅。係啦，咁我都會有遇過啲困難，就係點樣寫 code，點樣去到即係設計一樣嘢，同埋另外一樣嘢咧，我覺得有少少 related to 教學上面就係我用 Home Assistant 係一個類似 AI 屋企嘅一個設計。咁 Home Planner 就係因為我哋就嚟搬屋啦，咁我又想做一個設計一個 3D 嘅圖，究竟我啲傢俬點擺位咧咁樣。咁呢個即係 AI 嘅 Apps 基本上係可以幫我究竟張床擺呢邊好啊，定係廁所門口好咧咁樣。咁但係咧就佢好多 function 嘅，即係我哋而家用 AI 嘅 Apps 咧都好多 function， 即係一樣，但係你要俾錢嘅，係俾錢嘅都好多唔同嘅階段嘅喎。咁我俾一個第一個就係200幾蚊半年都 OK 啦，咁樣我都半年內都搬啦。咁原來你仲要再用 advanced 啲嘅，你要俾1700蚊半年嘅咁樣。咁我相信喺學習上面，譬如好似我哋用開嘅 POE 啦、DeepSeek 啦，其實好多 token 咧都係要買。咁呢一個係一個比較實際例子，我自己會用到 AI 嘅嘢。而引申到我急切性就係頭先所講啦，佢同個競爭有掛鈎咯。補充多少少咧，頭先話補充多少少阿表哥咧，其實喺新加坡阿表弟堂細佬係啦，佢喺新加坡讀書，佢有冇啲實際例子？其實嗰個程度係爭幾遠啊？可以分享一下。程度爭幾遠啊？我諗呢個咧係屬於即係兩個好個別嘅事例咧，係啦，就唔適合咁樣去放大佢作為一個圖像啦嚇。咁但係我亦都睇到香港譬如從翻數據裏邊睇翻咧，香港嘅老師咧都一樣，即係都一樣係好努力，同埋我都睇到即係香港，因為我哋有國家嘅 backup 啦，其實我哋嘅喺個推動上邊嘅一個力度咧，呢一刻咧係我哋感覺到係好強嘅。
所以喺頭先我哋喺數字上面都反映，老師對於數字教育嘅呢一個推動咧係有心理準備，係。咁而家係可能都香港都仲算係一個起步階段，咁變咗喺各樣配套上邊咧，我哋係需要急起直追，呢個係事實嚟嘅。即係我哋喺訪問，譬如有啲家長講到個細佬要用 Canva 或者用 Canva，咁佢都要識㗎，咁呢啲都屬於 AI 教，即係佢哋都要知究竟個學生呢個學習過程，學校老師教咗佢用咩工具，咁老師都要識。咁唔係個老師，唔係個家長都 ready 係可以用佢嚟交功課，咁嗰啲都係唔係講緊係講緊hold 嘅家長教育需要。我諗係咯，即係頭先嗰個急切性其實都好緊要嘅，因為真係好多家長其實佢頭先講都係唔識用嗰啲 apps 係去點樣做，咁所以如果真係要學生又識，家長又一齊去做啦，咁個效果先會大。咁所以我覺得係呢個好緊要啦。頭先嗰個例子我都係一個好個別嘅例子啦。但係我提到一樣嘢咧，就係譬如頭先嗰個講到嗰個即係個經濟地位嘅都有影響得到，因為其實嗰個頭先講，譬如有啲 Apps 係需要付費，有啲係真係要俾錢咁樣。咁其實呢一個都會帶出咗一個問題，就係會唔會係有一啲即係唔同類型嘅社經地位嘅學生家長都會有啲唔同咧？呢個我哋唔想見到嘅，因為呢個其實係希望我哋做教育嘅話，一定係每一個唔同經濟能力嘅學生都能夠可以用得到。咁呢個都係頭先啱帶出咗少少一啲嘅資訊啦。所以頭先亦都有提到關於校本資源嗰個位啦嚇，咁家長嗰個層面咧，有時未必我哋好輕易可以好廣泛地接觸得到，咁但係通過學校呢一個嘅教育基地去接觸家長，同家長一齊前行咧，我諗呢個係對於香港嚟講發展 AI 教育嘅一個好重要嘅出路咯。唔知仲有冇記者朋友有疑問？係蔡生。不如請同學分享下，即係頭先都提到啦可能AI上面都有啲嘢有真有假嘅喎，或者可能即係都要好仔細咁樣去問下問題啊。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點樣去分呢啲資訊係真定假啊？同埋可唔可以跟住講具體少少你哋係想學校幫到你哋點樣去用呢個 AI？有冇遇到啲看似係真，但係原來發現係假嘅一啲情況？即係我喺網上面睇過一幅相啦 ，Facebook 都有睇過。即係嗰幅相雖然好似睇落好現代化，但係睇翻嗰幅相下面嘅日期，其實係1980幾年，所以有陣時啲日期或者內容入邊都可能唔係同嗰幅圖或者一啲新聞入邊嘅資料係唔一樣咯。有時我喺啲譬如 Facebook 上面睇到啲片咧，譬如我講個例子啦，譬如個老虎救咗隻貓，但係其實睇真啲咧，其實佢入面有好多細節都係假嘅，咁樣我就有好多人用 AI 嚟製作一啲假嘅片咯。咁呢個喺社交媒體見到啦。咁但係有時有陣時，譬如學生佢自己揾資料，我唔知有冇試過。即係有啲係，譬如學生去揾咗啲資料，可能揾到一啲佢俾咗你啦。咁有冇試過真係自己去睇一睇下呢樣嘢係啱或者唔啱，定係用唔用到咁樣？有冇去分析過咧？就係咧，之前就係我講翻我之前睇波鞋嗰個例子啦。我之前就試過 search 一對鞋，叫做 JA Free 咁樣㗎。但係咧佢就出咗個結果就係 Jordan Air Force 咁樣。
就出咗個唔同嘅嘢，可能就個 AI 理解錯咗咯。所以其實有陣時都要睇真啲，佢個答案係咪隻眼？另外，因為自己嘅工作性質啦，咁都係有少少似教育，因為自己興趣班咁樣。咁咧曾經都試過要用去 MindMap 度啊，咁自己咧都會去 search 下，究竟係唔係同自己諗法嘅會一樣咧？咁我都會同小朋友去分析啦，因為小朋友喺常識科裏面係好需要 MindMap，我要同佢做一個延伸嘅溫習咁樣。咁喺呢個方面上，我又覺得好方便之餘，其實我都會求證下喺個AI 度，咦係咪同我嘅分析或者同阿女諗嘅諗法係咪一樣咧？咁樣，咁我哋都會喺當中有一啲修正，即係未必話一定係覺得 AI 係正確嘅。我哋都會用翻我哋自己嘅想法去最終即係攞翻我哋自己個 MindMap 出嚟咁樣咯。咁所以係咧，即係其實我哋好輕易可以用到 AI 啦，但係我哋都要知道都有一用有危機嘅，咁所以都係真係要好好教好家長同學生點樣去使用呢個 AI 啊。我諗差唔多啦，係啦，就同我仔都要講好，唔該晒馬後啦，學生啦，家長你嘅分享啦，亦都非常之同意。我諗如何辨別資訊嘅真偽咧，其實正就係呢間小朋友需要掌握嘅一啲嘅情況啊。咁接住落嚟啦，我哋都會有一啲嘅學者分析同建議嘅。咁我哋先稍等佢哋坐，我哋再開始。好，接住落嚟啦，我哋會由香港教育大學啦教育政策與領導學系助理教授及研調小組首席研究員胡兆偉博士，同埋香港大學客席講師及研調小組嘅學術專家馮永康博士，就政策同埋實踐方面咧提供一啲嘅方向。有請。係各位同事各位傳媒朋友早晨啊！咁就我哋跟住落嚟就講建議。咁其實馮博士先係 AI 嘅專長啊，我講下個調研嘅本身啦。咁大家都知道 AI 我哋而家今次我哋睇到唔係一個科技工具啦，改變緊個學語教嘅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 AI 都改變緊個就業嗰個環境嘅社會啦，內地都好多用好多機械人喺個職場裏邊。咁所以我哋都唔到我哋唔教我哋嘅細路仔啦AI 亦都可以做好多嘢嘅助手。咁就亦都喺呢個時候亦都去挑戰我哋嘅理念。唔好意思，我冇印出嚟咁李家超特首講咗呢啲啦，我哋就會發覺。咁當你睇翻我哋政府，無論係年初講緊嗰個數字嗰個小組啦，或者李家超特首講嗰個政策都好咧，係暫時都冇提及家長嘅。咁我哋點解你見到我哋呢個調研都係嘅？我哋早期就都係聚焦喺小學老師，諗住唔好搞咁大啦。咁但係慢慢傾落去，覺得真係唔得嘅。所以我哋都後尾我哋要聚焦睇翻家長，因為其實咧就即係如果家長唔可以同學校係合作係同步咧，我哋會發覺呢個 AI 嗰個教咧係好大落差，或者個效果咧，即係當有啲家長質素高啲，佢梗係可以應付到學校嘅要求，但係嗰啲弱嘅點算咧？咁我哋覺得就係、而且我哋仲怕咧就係家連降。即係如果政府唔做一啲全港嘅家長教育嘅嘢，或者全港家長在家支援子女，即係數字學習嘅指引或者參考咧，咁好慘啦！即係大家啲各校家長互相之間比較，咁啲同事又好大壓力，亦都即係做得多又驚啲家長勞累做得少，我哋隔離啲有校已經有呢啲嘢喎，我哋又冇喎，咁點咧？咁我哋就覺得呢個應該係政府責任，即係政府喺個家長教育應該係佢哋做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見到我哋就會加埋嗰個家長啦。咁我唔講咁多我都係俾翻阿馮博士咁佢先係專長。咁當然我哋有啲歸納，大家睇我哋PowerPoint睇到啦，我哋講咗幾樣嘢嘅。咁
咁因為AI 都係好似 STEAM 咁啦，係科都關事嘅。咁我哋覺得係政府喺嗰個資訊素養啊、培訓或者係嗰當然啦比較特別就係嗰個香港學生資訊素養。如果大家記得咧，2004版咧就已經係定咗稿啦。咁但係咧就特首今年又話要搞個數字素養。咁我哋咧開會就最頭痛啦，會唔會到時又有多一份素養咧？即係學生資訊素養究竟包唔包數字素養咧？我就希望最新版係包嘅，因為如果唔包咧，就到時就好煩啦。啲同事好煩，熟嗰啲同事都冇乜問題，即係喺學校做 STEAM 做數字冇乜問題。但係其他啲各科 panel 就好慘啦，呢邊又睇下啲媒體資訊素養，嗰邊又睇下數字素養，幾份即係指引。咁我哋又好希望咧就如果政府係準備當中咧，係咪都要睇下即係方便學生家長同埋老師咧，會唔會將呢個香港學生資訊素養咧再更新，就包埋晒所有相關數字，因為特別喺價值觀嗰啲咧。嗰啲或者挑戰私隱呢啲嘢咧，咁我有相當部分都會重複嘅，或者有啲技能嘢都會重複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另外一個數字素養，咁就變咗就其實就都好難用嘅去到咁我就好想當然啦，政府有紮專家啦，佢哋會更加清楚啦。但係我哋好想去考慮啦，即係將呢個AI 素養係滲入呢個香港學生資訊素養。咁其他意見我請阿馮博士馮偉安博士。大家好，大家聽唔聽到啊？記者朋友好，華斌好。咁我咧就係因為有少少遲咗啦，咁我就會講慢少少嘅。咁詳細嘅內容咧，就會喺我哋研究報告啦，同埋新聞稿都會有。咁我就因為正話我啲建議會有啲重複嘅，咁我就唔講咁多，我就集中啲重點啦，或者冇乜提過或者相關嗰啲會講多啲。咁代表香港大學啦，咁就同初研咧就提出咗一啲嘅建議嘅，同埋調小組。咁我就參考咗一啲外國嘅文獻啦，同埋本地嘅 practice 啦。咁我就提咗一個六大嘅建議嘅。咁第一個咧就係關於應對 AI 教育挑戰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頭先家長都提到㗎啦，我哋要明辨 AI 使用。咁好多時家長都會覺得，咦用 AI 即刻答案，你冇用 AI 就整唔到答案。咁好多家長甚至乎老師都會有個誤解，就用 AI 即刻整到答案。咁所以變咗當然 AI 可以俾答案。咁但係其實咧好簡單 ，ChatGPT 啲都好，下面其實多咗個掣嘅。如果大家有留意，有啲要俾錢，有啲唔使俾錢。啲 research，咁佢會咧有光板一步步俾你睇嘅。咁所以我哋要可視化個明辨嘅思考咧，令到老師咧要教學生，或者老師都要知道 AI 如何思考 step by step， 嗰度都學埋，就唔係話咧一出答案嘅，其實 AI 可以 step。咁第二樣咧就係嗰個提問技巧咧都要培訓，包括老師都係㗎。頭先家長提過，唔係個個識問，唔係個個識問。譬如舉個例，我自己喺課堂都講過，我有一版嘅 prompt 提問，成條問題係成版紙嘅，你可以出到一本書俾大家。如果你求其咁問咧，你叫你出本書或者做博士論文，佢都係俾啲 chapter 你。所以你識唔識問咧，就好影響嘅 AI 最後嘅 output。你會覺得佢有冇用，但係你要識問，你唔識問就覺得冇用。所以呢個咧係需要家長啦、老師咧進行培訓。咁另外倫理思辨嗰度又係啦。咁頭先你哋問小朋友分真假，佢哋都唔係話太熟即係答到，因為相關訓練其實唔係咁多。好多都係中學、大學開始有啲倫理AI 啲程式AI 素養，其實小學都應該嘅。譬如舉個好簡單個例，譬如你小學要知道孝順父母，你已經入心入肺啦。到中學俾你啲相關嘅教材，咁你都好聽。但係如果你小學唔孝順父母，覺得孝順冇乜用，到時中學再講翻你需要孝順父母，而家睇個題目咧，佢已經閂埋個耳仔。所以變咗咧，倫理咧，你可以簡單啲由小學去深入。咁另外咧，鄭志祥教授都提過嘅，學 AI 咧可以有三維嘅模式。一種咧就係 learning about、learning with、learning from。咁點解咧？呢三樣我揀翻佢個揸車嘅例子啦。learning about AI 即係話咧，你要學識模型 machine learning 機器學習啲基本嘅知識，即係等於咧你去學揸車架車嘅結構啦、馬路啦、交通規則咁樣。咁 learning with 咧就係啦，你用 AI 嘅時候，佢會用咩工具去幫到你？即係假如你揸車嘅時候咧，呢個導航系統就 learning with 啦。咁咩叫 learning from 咧？
就你由 AI 嗰度學一啲嘢，譬如舉例啦，房就係揸車嘅時候有個教車師傅喺你身邊，你有乜嘢可以隨時問翻，你叫 AI 會回饋，我咁嘅答案我做咗篇文喎，咁應該點樣改啊？通過對話你有個進步，揸車嚟㗎，揸車嘅時候即係等於個師傅喺隔離，一路同你解釋，一路喺度進步，一個有經驗嘅老師咁，所以變咗呢個係三維嘅方式學習咧係非常好嘅，亦都啱嘅香港嘅情況。咁另外學習嘅誠信嘅新標準啦，因為以前未有ChatGPT先識 AI 咁爆啊嘛，咁以前咧就我哋寫論文都係參考一樣嘢，就係驚一個抄文有冇 plagiarism，咁我哋有個 index 嘅，咁而家唔同啦，後 ChatGPT 時代咧，我哋而家咧 check 嗰啲學生文章又好啦，出篇論文都係咯，我哋除咗 check 你係咪抄襲，都要 check 埋係咪將呢啲擺 AI 幾多 percent，咁所以變咗兩樣，咁所以變咗咧我哋究竟就算你唔抄，你又可以俾啲 idea， 跟住又用 Grammarly 修飾咗之後，又變咗100%抄，咁所以變咗其實好多誤解。我都試過坊間有唔同嘅 platform， 大部分都唔準。我自己試下全部 Gen AI， 佢又話有啲唔係，全部 AI Gen 咧部分有啲唔係，咁我轉來轉去，咁佢哋已經亂咗，咁所以變咗咧，咁呢度應該係點樣去俾啲指引老師咧，或者家長同學咧，咁呢啲都需要係諗嘅。咁另外過程評估設計啦，大學嗰度已經開始㗎啦，佢啲功課都唔係就咁一條問題就咁答嘅，通常佢睇埋呢個過程佢點樣。咁呢度咧係大開始啦，慢慢中小學咧可能多啲嘅專題練習。第二個咧就係第二個建議就係關於教育政策嘅，咁呢個就重複多咗㗎啦。咁呢個教育局都其實開始咁做緊，其他國家咧頭先提到啦，韓國啦、新加坡啦、日本啦、台灣其實已經做咗好多。佢哋咧就好似行先咁，但係咧要我睇到咧，其實香港都唔係話好後，都差唔多一齊。只不過佢哋咧有嗰啲嘢咧跟咗啲尾行先，就唔係自己去定自己嗰個，咁所以變咗佢哋可以快啲咯。咩嚟過科點樣去有個評估啊 AI， 因為可以跨科啦、過科啦，同埋去導入嘅策略就係、譬如有啲老師未必完全熟悉，咁但係佢哋已經用 Google Class。已經 Zoom 啊，或者 Google Meet 開會嘅時候咧 ，AI 可以將來到你記錄嘅，或者你答 email 嘅時候咧，有啲係有啲自動回覆嘅。咁你首先咧，老師係用一啲熟悉嘅 Apps、熟悉嘅程式，慢慢滲入 AI， 慢慢轉過去，就唔係一下子咧由0到1咧。咁可能有啲老師咧未必係熟悉或者甚至乎有啲叫做 AI 焦慮嘅，即係有啲抗拒。咁後面你既然要涉及到咩 Apps 啊、咩 platform 咧，希望咧當局咧。或者係啲嘅學術嘅界嘅媒體咧，就有啲嘅指引啦。老師應該用啲咩 AI 工具啊？邊啲好啊？邊啲唔好啊？咁呢啲 AI 行得好快嘅，老師忙啊，教師裏邊忙咧，亦都要追。咁所以希望咧，當局會有啲指引啦。咁第三方面咧，就係、是、我哋初研嘅重中之重，係教師培訓。教師培訓咧，其實喺英國咧已經係有一個 competency 嘅 certificate 嘅。都有相關嘅證書啊，國家確立嘅資格嘅。咁香港咧，教師培訓咧，教育局係有。咁但係如果你上網睇到咧，好多都係得幾十個位啊，或者佢好多班都好。但係咧，香港以萬計嘅教師咧，其實係點樣可以令到佢比較中短時間裏邊咧比較掌握得到咧？因為已經行緊㗎啦 AI 嘅大潮。咁點樣去令到個教師唔好譬如呢個工作坊又好，參加唔同嘅學界機構嘅訓練好，咁啊得到嗰個確認就好嘅。尤其是如果得到一個有個標準嘅培訓咧，學校嘅校長亦都承認咧，咁老師就覺得值得讀啦，值得推。咁同埋讀嘅過程咧，教育局都好好佢最近都有一個叫 AI 嘅領導層嘅培訓，佢就唔係一刀切所有 AI 培訓，因為老師或者老師本身識電腦喎。有啲老師係文科㗎嘛，咁有啲係領導，咁點樣學咧？咁所以咧，教育局亦都係有分層，但係咧數量因為資源所限係未夠，咁應該咧點樣去配合學校去推咧？咁呢個就好緊要。咁另外有一個係全月培訓嘅全校老師培訓嘅計劃，全月培訓咧，教育局喺10月都出個指引啊，內評咧，出年校長都5月咧都要填一個指數嘅，就係學校有幾多個教師人頭咁去被訓練。咁佢都整咗 slide 嘅，有個 example 就係先 send 一啲比較熟悉嘅，譬如 IT 嘅老師、電腦嘅老師、IT 神，咁嘅4個，咁就去校外教局嗰度培訓完之後，嗰4個老師翻學校再培訓佢剩餘嗰幾10個，咁佢哋都有啲咁嘅指引，咁呢個都係好嘅。咁因為而家我都話啦，資源有限，你唔可以成間學校一次過去，
有時去咗咁學校又要上堂啊，咁點咧？咁啊逐步嚟嚇。咁除咗全面培訓咧，分階段、分層，咁另外學科發展啦，邊啲科可以行先？譬如電腦科相關嗰啲可以行先。慢慢咧啲老師咧熟習咗，就可以咧影響其他嘅老師。咁同埋而家冇話啲 AI 教學嘅考試，咁老師想知道自己學 AI 學到咩程度咧？希望咧康國都會有一個嘅自己嘅自我評估嘅機制。咁等到老師知道自己個嘅 AI 素養啊，或者 AI 能力去到邊度咧？咁呢啲外國都有類似嘅例子嘅。咁到時老師發覺校長知道老師之間有差異化嘅問題咧，咁校長就會定一啲嘅調整，邊啲老師需要去培訓先啊，邊啲老師可以遲少少啊，即係咁樣。咁呢啲其實都好有用嘅。如果唔係咧，就可能會遠咗。咁第四樣咧就係關於呢個跨學科性質嘅。咁頭先阿蔡校都提到㗎啦。咁而家咧除咗 STEM， 外國都開始㗎啦，大學已經開始㗎啦 ，STEM 加 AI 再加 Plus 係啦。咁變咗各科咧跨學科。例如專題導向，大學都已經係嘅啦，咁中學已經開始啦，咁遲啲咧就會去到小學科學科嗰度都係專題導向練習。例如我哋最近都睇到一間大學都係專題導向，譬如去用無人機幫埋加拉一個好污糟嘅河流，一路去監察住個河流啲垃圾吹 back 翻去邊啲嘅建築地盤去掉嗰啲垃圾，咁變咗呢啲咁嘅科目嘅專題學習學生係好開心嘅。因為咧，除咗係頭先我講個例子啦，有地理科、地理啦、電腦啦、AI 啦、無人機啦、IT 嘢，咁樣學習啦，再喺呢啲咁嘅好似今日個房間Inolab嗰度咧，啲同學就好開心啊，即係唔使背死書，係啦，又可以用 AI，咁老師要知道用 AI 幫到，因為以前咧要做啲比較複雜嘅 project 咧，冇 AI 咧，老師係要分開教啲唔同嘅體系知識。而家有 AI 咧，我哋容易啲咧去學啲 flip classroom， 即係翻咗課堂。夜晚咧，即係話咧，譬如今日上堂，我俾個 project，聽日我會同你玩無人機，睇下大家咧學校邊度有垃圾，跟住你就俾幾個 keyword 俾學生。嗱，你今晚嘅 AI 咧抄下啲料，咁學生好開心㗎，因為佢冇一個關卡，唔係邊本書邊幾頁讀住你，佢就會去摸索喺一個 platform。其實最好有個校本綜合平台裏邊 摸索，因為變咗學生唔使錢。係啦，將來咧就唔會攀比好似做校務咁樣，唔需要攀比，大家要適當嘅積分，咁大家公平競爭。咁夜晚黑摸咗完之後咧，第二日上堂嘅時候，老師分組要你講下有咩方法，咁佢哋咪識得用呢 AI 係一個工具，佢唔會即刻俾答案你，因為老師要問你，既然有呢個方案，點樣嚟，點樣問，你都問埋佢。咁如果有一組口啞啞嘅，就知道一定係答案。所以變咗呢啲嘅將來嗰個學科嘅設計。跨學科嘅設計係會唔同咗，咁當然啦，需要做呢啲嘢，我哋就要有啲 AI 嘅團隊啦、顧問啦、課程重點呢啲全部都要改變同配合。咁第五咧就係重中之重啦，頭先已經我唔重複再詳細講，家長對教育嗰個嘅 AI 嗰個嘅感覺啦，譬如我咧呢一部機俾大家睇嘅，大家記者朋友可能都未見過嘅，呢一部咧就係比較少有嘅 AI 硬件，而家你喺電腦、手機之外有 AI 嘅 element 嘅。硬件唔多，咁未來咧可能好多小朋友都會有一部㗎啦。呢隻盤係佢基於 LLM 模型，其實接得 DeepSeek 或者接得出 GPT 嘅。咁呢部機咧，有間學校已經採用啦。譬如佢翻到去咧，我就同啲家長傾咧，有啲問題，家長初唔知一部咩機嚟嘅喎。咁一開就問佢：喂，今日香港天氣幾多度啊？尋日咩新聞啊？佢答唔到嚟嘅。個家長話：唔得喎，呢啲咁基本嘅問題。咁所以家長其實都要接受呢間教育嘅。如果你識得 AI 教育就知道出 GPT 個 P 係 pre-trained 嘅採訪埋，即係話啲資料咧其實係年幾之前抌晒落去㗎啦，除非你俾好貴佢喎，你會上民網。基本上你問 AI 大模型唔係問 Google Search， 唔係問即時嘅資訊嘅，你問佢尋日發生乜嘢係唔知嘅。所以變咗咧，家長如果你唔了解咧，就會覺得嗰啲冇用，學校嘥錢。嗱呢個係一個其中嘅例子嚟嘅。咁所以變咗學校採用 AI，因為 AI 比較新。啲家長未必識，老師又未必識，咁所以變咗咧，有時學生仲叻，咁所以變咗大家起碼要有共識，要一致，大家先要和諧去用一樣嘢。如果大家個感覺或者本身個 preset 嗰個 mindset 係唔一致咧，就會產生好多問題。反而唔係個 AI 嘅問題，係大家嘅溝通其他嘅問題。咁所以變咗咧，家長咧係咪話啲家長去催又要好似老師咁培訓？唔係，係啦。咁當然啦，老師可能。家校會有啲嘅工作坊啦，又或者家長可以有啲資源，又我哋做啲手冊啊，或者係啲親子嘅活動啊，咁嘅潛慢慢嚟嘅。
咁呢啲咧就係同家長嘅 AI 嗰個嘅分野。咁最後一個就係啦，咁既然老師學咗嗰啲 AI 知識翻學校，咁有冇啲軟件啊、硬件配合咧就行唔到嘅。咁呢度咧教育局咧，好似由明年開始咧已經不斷有20億啊，不斷去撥啲資源啦。呢啲我哋教育界係表示歡迎嚇。咁當然啦，後越多越好啦。咁但係能唔能夠持續咧？咁希望咧當局咧佢諗啦，因為始終譬如我哋嘅電腦啦，譬如有啲學校嘅去過啲小學嘅電腦房都行得比較慢，係將一幅嘅 AI 圖咧就等咗幾分鐘都將唔到嘅。咁所以變咗咧，其實係學校自己嘅資源配合都係要諗一諗嘅。咁如果由內而外啦，學校嘅老師啦，學校已經配合咗啦 ，AI 某度程度嘅程度上成熟咗啦，對 AI 嘅知識同技巧，咁你就可以再出嚟大灣區啦，同國際去再交流，去再增加自己嗰個嘅 competence。我講嘅係咁多先，多謝大家。咁感謝啦兩位學者嘅前瞻性嘅視野啦，亦都有啲嘅實際性嘅一啲嘅操作建議。咁我諗呢個亦都有助教育界啦，能夠邁向數字教育嘅未來嘅，亦都有助我哋推動人工智能教育。好，咁我諗呢家就進入傳媒嘅提問環節啦。咁歡迎各位記者朋友咧，就研究嘅內容啊 ，AI 教育政策進行一啲嘅提問。我想先就住咧剛才提到個迫切性個位咧做少少回應先嚇。咁事實上咧，我哋喺訪談啦，同埋喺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咧，我哋都見到咧老師咧係感覺呢一個迫切性嘅。咁其實係好容易就會理解得到，因為事實上我哋每天咧都喺坊間度咧聽到好多同 AI 相關嘅資訊。而老師嘅接觸層面裏邊咧，亦都咧係喺短短1年間咧，我哋接觸到好多唔同嘅 AI 平台同埋 AI 嘅工具，每一樣嘢咧都係嚟得新鮮同埋有價值。咁所以老師亦都聽到同行之間咧採用 AI 嘅嗰個狀況，咁大家咧都見到呢個新事物咧係即係發展得好快。咁呢一個嘅感覺上邊嘅催逼咧，對於學界嚟講咧係而家係存在。咁再另事咧，就係頭先提到家長個層面。剛才喺我哋嗰個部分咧都有提到，就係關於 AI 補習老師嚇。咁剛才兩位家長咧，亦都有提過，就係話同學仔利用 AI 咧去答佢哋心中嘅疑惑。咁呢一個 AI 補習老師咧，係喺學校以外嘅場景度發生嘅。咁家長嘅信息咧嚟自學校，亦都有機會嚟自家長群。咁如果越嚟越多嘅家長係用緊不同嘅 AI 工具去幫緊佢嘅小朋友學習咧，呢個咧對於家長嚟講咧就成為一個迫切性啦。咦，人哋做到，人哋嘅小朋友發生緊咁嘅事，我嘅小朋友點咧？咁所以整體而言咧，呢個迫切性咧係喺整個嘅氛圍上邊咧係出現咗。唔該。同埋而家都好多內地交流咧，大家都知道內地用嗰啲數字咧用得快過香港好多，啲 app 啊嗰樣嘢。再加埋咧，有啲專才嘅家長啊嚟到香港啲仔女讀書，咁所以我哋睇到，如果大家睇相關文件，國家出得好快嘅，啲省出得好快嘅，但係我哋香港咧第一份都仲未出，即係大家要明啦，足係慢咗年幾㗎啦。咁出年出嘅話，究竟有幾多可操作性咧？我哋都好關心，就希望都係留意下。國家啊、新加坡啊，人哋已經做到邊啲？咁有啲嘢我哋當然唔使完美嘅，因為我哋價值觀教育咧21年出咗，咁我哋明年都會修訂啦，出咗試行先，係咪啊？咁大家都有住個水泡攬下先。咁我自己覺得都係要有少少所謂迫切性啦，即係唔好喺度等我哋啲專家啊、啲委員會慢慢煲到出年唔好年尾咯，最好暑假前咯。如果唔係又嘥一個學年㗎啦。即係最好暑假前6月、5月之前係更好，等啲學校做到 planning。咁你話如果出年2026年9月先見到，咁大家就知道又慢人哋一個學年。咁即係要有啲咁嘅迫切性啦。我自己覺得，如果我理解佢就係個政策有一定嘅迫切性。Hello， 你好，明報嘅，所以想問下咧，一直又喺度講嗰個 AI 倫理啦，即係個資訊素養啦。其實想問下你哋意見，其實係應該小學嘅情況點樣教 AI 素養咧？
就可能中學或者大學生其實佢哋大概會知啦，但係可能佢小學嗰個程度可以點樣入手，慢慢教佢哋咧。咁另外就係其實想問啊，同埋就係你哋學界暫時有冇睇到一啲 AI 素養出現咗好大問題嘅例子？即係譬如話即係最近學界比較大嘅風波就係之前港大嗰單，即係 AI gen 一啲色情嘅相片啦。咁好明顯係 AI 素養出現咗問題。咁其實而家喺小學界或者中小學界有冇見到一啲類似嘅學生係有呢啲咁樣嘅即係一啲咁樣嘅苗頭，可能係未必用得咁好喎 AI 素養。第二就係想問嗰個資源問題，因為之前其實都不斷有講話想增加校本資源去買一啲嘅 AI 配套啦，但係其實即係今個學年教育局先咁啱 cut 咗個即係恆常儲備嗰個即係嗰個恆常撥款啊嘛，即係你哋會唔會覺得其實現階段去推其實都有啲困難咧？的確係希望可以增加翻個資源咧。最後咧就係第三，關於一啲譬如話今年都有新推咗人文科同埋科學科啦。其實喺呢兩科入面，有冇話學校已經點樣去用緊 AI 去教咧？唔該，有冇啲例子呢？我分享下第一條先啦。第一條你話，譬如小學究竟點樣去學 AI 素養？咁以我所知咧，有兩間學校咧，我探訪過兩間小學。咁一間咧已經用 AI 將啲圖畫出嚟，做一個圖畫故事書去學 AI 素養嘅細細本。咁一來又利用咗 AI 啦，第二就係學翻 AI 素養點樣。即係譬如假設你頭先講得啱，即係唔好去睇一啲不誠實嘅內容例如色情係乜嘢，咁嗰本書係有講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教 AI 素養，就係通過一啲嘅遊戲問答嘅遊戲，咁呢啲學生咧攤喺遊戲裏邊咧，佢個 AI 將一啲類似嘅問答，咁學生就答翻調整翻佢哋嘅 AI 素養嘅教育。咁但係通過間學校咧就通過攤喺遊戲嗰啲問答，一間學校咧就做一個 AI 圖畫書嘅，係啦。咁如果記者有需要可以再傾。咁我答咗你第一條。就住 AI 素養咧，我想做少少補充咧，就係剛才黃博士都有提過，其實教育局咧一直咧都關心香港學生資訊素養，亦都有一個香港學生資訊素養學習架構，最近亦都更新咗。咁所以剛才提到嘅一啲網絡危機明辨真偽又或者係知識版權又或者係網上嘅欺凌問題等等呢啲同即係道德倫理相關嘅議題咧，其實唔係喺 AI 即係教育出現嘅時候已經出現。咁我哋都知道有好多學校咧就住呢啲議題，特別係小學咧係及早喺初小已經有相關嘅一啲跨學科嘅課程咧，以至讓學生咧以打預防針嘅方式咧係預早讓佢哋咧喺接觸呢一啲嘅網上資源或者 AI 資源嘅之先咧，已經咧係有一個咁樣嘅覺察。咁但係 AI 發展得確實好快。初小嘅學生佢哋係需要再盡早咧係打 AI 素養嘅預防針嘅。咁呢一度咧剛才我哋有提過，就係我哋希望咧係重新再優化而家香港學生資訊素養學習架構喺裏邊咧係融入埋 AI 素養，以至咧可以一個文件讓老師咧係有足夠嘅覺察。與此同時，我哋亦都關注就係家長有冇關心呢一個 AI 教育或者資訊媒體資訊素養教育裏邊衍生嘅一啲嘅危機咧？咁所以家長會唔會都可以有一樣咁樣嘅手冊或者係小冊子，讓佢哋亦都可以有足夠警覺性，因為用真係好方便，亦都可以用得好快。但係用嘅過程當中出現危機，家長同埋學生甚或老師有冇足夠嘅覺察力同埋警覺性咧？呢點係我哋關心。即係嗰啲補習老師教總部好易實有答案。咁問題家長同學生冇咁嘅警覺，啲答案未必啱。但係就算有咗答案，去犧牲嘅係你嗰個思考嗰個過程，同埋你個思考力個培養，呢啲都要知嘅。如果唔係，而家唔係有冇答案嘅問題，而家你學唔學到嘢嘅問題係咪？呢啲都係屬於資訊素養呢個 AI 素養必須嘅。咁有啲初用嘅人知道 AI 都會可能俾錯答案或者 AI 俾啲係舊料你你唔好問今日嘅天氣咁即係呢啲都係屬於 AI 素養之一好，我自己就喺前線學校啦。咁我估素養嗰度，我估其實我自己會分兩類嘅。
有一類咧，其實我哋傳統嘅價值觀咧，無論即係喺線上線下裏邊都會發生，包括頭先講緊啲便利資訊嘅質與價。咁呢啲其實我哋無論係而家價值觀教育個課程框架，又或者其實我哋日常裏邊做緊一啲嘅德育嘅課題底下咧，其實都會有滲透翻本身呢啲嘅價值觀放落去。但係我覺得個重點係我哋點樣讓家長、老師同埋學生係要將線上線下嗰種嘅道德價值觀咧係拉翻一致，因為好多時候我估好多盲點或者一個誤解就會覺得喺線上發生嘅事咧，嗰個背後嘅責任係比較低嚇，咁所以反而我哋應該係要讓不同嘅持份者佢哋都認知到，其實喺呢個教育過程裏邊咧，其實線上線下發生嘅一啲行為咧，其實佢都應該有所承擔，個責任咧應該係一致嘅。咁呢個我覺得要去我哋發展嘅，呢個係我哋固有一啲價值觀裏邊可能要處理嘅一啲因為時代科技嘅改變而有嘅。但係當然同時間大家會見到我哋，亦都見到 AI 出現之後咧，亦都有新嘅一啲道德倫理嘅情況嘅，包括一啲過度依賴性啦、思考會唔會退化啦，係嘛？嗰啲實踐體驗啦、社交嘅不足，可能越嚟越大嘅危機會出現咧。呢啲係一啲可能係喺科技底下衍生嘅一啲新嘅素養問題嘅。咁我估呢啲亦都係我哋喺教學嘅時候要去兼顧。我成日會諗係一個雙軌嘅意識啦。喺我哋要兼顧一啲學科知識之餘，其實同時間我哋價值觀教育喺學科裏邊嘅比重咧，其實要有意識地增加，同埋要有案例上都讓我哋嘅同學仔咧去有一啲嘅分別，同埋做一啲比照，佢先至會容易啲去掌握嗰個價值觀嘅正確嗰個處理。咁我覺得呢部分係需要我哋嚟緊去做啦。咁再回應翻個資源問題啦嚇。即係資源問題，我估我哋面對嗰個嘅情況係不同校有不同校情嘅，包括咗金錢上高，政府嘅津助上高啦，又或者學校現行嗰個推緊嗰個科技教育。我講緊科技教育包括咗可能係傳統嘅資訊科技，亦都可能 STEM 教育裏邊有嘅一啲新嘅，譬如話編程數碼嘅一啲工具或者成本。甚至乎係技術，乃至到未來 AI 嗰個人工智能底下，我哋發展學校比較普及嘅一啲嘅課程或者體驗嘅時間咧，其實裏邊都牽涉一啲嘅資源。咁呢啲資源咧，我估學校係需要睇翻自己學校嘅強與弱啦，同埋自己未來嘅發展需要啦，去衡量自己嘅資源咧都分配嘅。即係學校當然，如果政府人有啲針對性嘅一筆過撥款俾學校去發展呢類型咧，咁當然係理想啦，因為學校可以比較清晰有一嚿資源去放落去嘛。但係如果未有呢個一筆過撥款底下嘅話，我覺得現行嘅資源裏邊咧，學校都要諗自己個餅嗰個優次比重咧放落去嘅時候咧，點樣去思考，同埋睇自己嘅發展部分，去睇嗰個投資上高資源嘅投放嘅多與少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我哋作為校長或者學校嘅領導嘅時候咧，應該要有嘅一個方向同埋智慧嘅解決啦。咁另外如果係談到人文科同埋科學科啦，咁今個年度都係一個1年班同埋4年班嘅開科嘅線嘅啫。咁我自己睇咧，人文科本身喺嗰個價值觀或者個數量上都係會有嘅嚇。咁隨住個課題底下，我哋一樣去建立緊唔同嘅嘢啦。包括譬如話你話1年班做緊好多自理能力嘅發展嘅，咁我估我哋本身喺頭先所講，如果我哋線上線下要有一個一致嘅價值觀嘅話，其實呢啲嘅課程本身係已經會涵蓋喺其中啦。咁另外科本身個精神係講緊動手做嘅，係一啲實作上嗰嘅嘢嘅。咁我估我哋喺開科嘅過程咧，我自己學校嘅體會都係我哋點樣去拿捏好個科學實驗嗰個發展，讓學生係體驗嗰個科學精神啊，點樣動手做好一個科學實驗，攞到一啲探究上高嘅思考咧，嗰個咧反而係我哋重點會重啲嘅。至於如果你話喺道德倫理嗰部分，因為媒體知識素養嗰個課程係喺早幾年已經有提供俾我哋學界，咁所以其實我哋係除咗可能喺一般喺電腦科嘅課程裏邊會有呢個融入之外咧，其實喺其他學科裏邊一啲相應嘅課題底下咧，其實業界都應該做嘅一啲嘅融入其他學科嘅一啲處理。應該係話人文科同埋科學科有冇用到 AI 教？我相
相信個課題裏邊會有嘅。其實我手頭而家未有特別太多案例，但係其實而家我哋業界一般都處理緊嘅就話喺課堂前、課堂裏邊同課堂後呢3個板塊底下咧，我哋會點樣去善用嗰個資源去引用到嘅。咁你話未來會唔會有一啲第一老師喺一啲準備上高咧？我相信業界會有參考。究竟我哋去準備個課題底下會有啲咩資源可以做一啲嘅初步嘅梳理，然之後我哋先至會去對照翻我哋自己學生嗰個狀況咧。咁呢啲課程嘅嘢，我相信唔同學校都會有一啲嘅處理。即係我自己去問翻我自己啲同事，唔好話淨係人文科啊，咁其他學科裏邊嘅一啲嗰啲備課嘅準備咧，其實已經係有一定嘅自己有一定嘅用開嘅工具啦 ，AI 嘅工具去幫佢哋手做一個課題嘅嘢。我都最近睇過一啲科學科嗰啲課啊，即係佢話因為初研有另外啲計劃咧，佢哋嘅焦點就唔係話你有用數字嗰啲工具，佢哋嘅焦點係即係學生嗰個思考啊、觀察啊、動手啊、動腦啊，點樣即係去建立一啲科學嘅現象同佢自己嘅理解啲因果。所以你會發覺，如果你問呢個問題咧，佢啲學校可能係問錯，因為而家佢哋唔係強調緊用緊 AI，而係強調緊你唔係淨係背知識，你要知道點樣樣